好，大家好，咁啊，新年快樂啊！祝大家馬年行好運啊嚇！今年賺多啲。咁新正頭啦，咁就想同大家做一個新正頭。過完年之後，老細好中意請員工食嘅菜啊，就叫無情雞。咁啊網上流傳無情雞嘅做法好多種嘅。咁啊有一啲就話無情雞就係白切雞。有啲咧就話無情雞咧係三杯雞咁樣，咁做法即係個含義唔同，咁但係經過我嘅個人經驗啦，同埋人生嘅體會啦、領悟啦，我覺得就兩隻做法都唔啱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做我覺得無情雞嘅應該嘅做法啊，希望大家中意。嗱，首先通常無情雞嘅做法好簡單嘅啫，第一個步驟就係咧，你就發現你就要俾老細啊，或者你嘅主管咧捉入房照肺，咁啊辣一辣，咁所以咧首先就要將隻雞咧就擺喺啲熱水嗰度咧，薑葱水嗰度就浸佢5分鐘辣佢5分鐘。好啦，咁而家辣完佢5分鐘之後啦，咁咧。咁啊，因為老細驚你唔好受啊嘛，所以咧就會就會咧就捉你出嚟咁，然之後咧就俾凍水你幫你掛冷河先咁啊，等你冷卻下個人啊，咁你就所以將你擺喺凍水嗰度冷卻下先等你唔好諗太多咁但係咧你唔好以為老細擺喺凍水嗰度乜事都冇喎，呢個先危機啱啱開始通常老細都俾凍水你等你唔好咁難受安慰下你咁樣嘅，千祈唔好信老細咁其實呢個危機已經開始緊㗎啦咁老細越 comfort 你咧，你就越危險通常咧喺你以為乜事冇嘅時候咧，其實你老細已經喐緊你㗎啦。咁咧爆大鑊，第二個 ingredient 係咩咧？就係豬肉肥豬肉，生嘅肥豬肉。砌你嘅肥豬肉咁首先佢就將個肥豬肉擺落鑊度先，等佢出油好啦咁等啲豬肉包差唔多出晒油嘅時候咧，你老細會點咧？就係揾啲用薑葱蒜啲咩雞毛蒜皮嗰啲 Kit Kat 嗰啲有理冇理嘅，關你事好唔關你事好，咁一齊倒落去爆實人同你爆大鑊跟住啲葱頭葱油酥懟埋落去啲乜叉，總之任何對你不利嘅都懟落去爆嘅然之後咧就加啲三尖八角嘅嘢落去即係花椒八角同埋白胡椒呢啲即係有理冇理細粒嘅細件頭嘅嘢都屈埋你嗰度之後咧仲屈埋你係鬼添，所以懟埋幾塊桂皮落去跟住一齊爆香隻鑊。好啦，你老細爆香完隻大鑊之後咧跟住佢要上色水，因為咧要懟你要請你食無情雞，要懟冧你咧，佢一定要抹黑你嘅，咁所以一定咧要落啲蠔油黑色嘅油蠔油抹黑你用嘅然之後咧又落啲豉油又抹黑你嘅最重要嘅老抽總之咧一定整個有咁黑咁黑。好啦，整夠黑之後咧，佢揾嘢麻醉你所以咧佢就會俾啲酒你呢個玫瑰露加完啲酒麻醉你之後咧，佢就俾少少甜頭你嘅等你整俾少甜頭你，等你落搭
等你孭鑊啊！好啦，去到呢個時間嘅時候咧，基本上你老細已經咧係已經佈置好晒啦，你已經係插翼難飛啦。咁啊而你仲喺呢一兜凍水入邊咧，喺 relax 緊嘅嘆世界，其實你已經咧係死硬㗎啦嚇。咁啊，當因為你太沉醉呢個舒適嘅日子啊。咁啊，當你老細懟落去成日已經無力反抗啦嚇，咁所以咧，老細咧就會將你成隻懟落煲入邊，冇得反抗啊！死啊！嗱嚇，喐唔到啦。咁啊，然之後咧，老細就揾水將你咧 submerge 入俾呢一兜為你精心炮製嘅滷水入邊啦。嗱，但通常老細都冇咁冇人性嘅，都好冇人性嘅。你抌落去嘅時候咧，你以為就咁算唔會嘅，佢再會黑你嘅，所以一定咧再加多啲老抽落去，整黑你啊！成支倒晒冇所謂，整到你有冇黑咁黑？哇！今次你唔死，有你死雞撐飯蓋都冇用啦已經，因為咧你已經係肉隨砧板上啊！你仲可以突個頭出嚟唞下氣嘅，但係冇用㗎啦已經。你老細已經 set 咗成個 trap 俾你彈，你根本就走唔甩㗎嚇！你等被煮死啦嚇！咁啊，通常呢一隻無情雞大概煮30分鐘就夠㗎啦，其實咁啊用煮滾佢，跟住慢火煮滾佢15分鐘，跟住就焗佢20至25分鐘就搞掂㗎啦。咁就基本上成隻熟晒。咁我一陣間再俾大家睇。好啦，經過呢個總共45分鐘嘅慢煮浸淫咧，呢隻無情雞已經搞掂咗啦。你無論點反抗，你都死硬。呢隻雞死雞撐飯蓋，都改變唔到佢被煮嘅命運。咁所以基本上，如果你老細喐你嘅話，基本上咧，你都插翅難飛嘅啦我哋將佢撈出嚟。咁呢隻雞咧係凍食㗎，所以我哋撈出嚟之後咧，要等佢攤凍佢先啊。咁我可以懟出嚟咁而家睇呢隻雞已經冇晒反抗能力啦。咁咧就只能夠咧等咧攤凍咗之後咧，就俾老細咧任由宰割喺個砧板上面任由宰割切開十幾20碌咁樣，真係好乸慘，唉！好啦，咁多位咁隻無情雞咧就切咗啦。雞頭擺喺度，我解釋下先呢一隻無情雞被斬開十幾20碌㗎啦。身首異處㗎啦已經咁跟住隻腳俾人斬埋㗎啦走唔甩㗎啦咁跟住仲有咧上料嘅時候咧就會配埋老細砌佢嘅生豬肉一齊擺喺隻碟上面嘅啲生豬肉砌佢嘅生豬肉臨上碟之前咧都會咧老細都會咧係咁以咧將啲咧抹黑你嘅水淋落去隻雞上面嘅淋落去方死冇人知道佢點抹黑你淋上去咁樣，老細好無良係啦，淋落頭度咁樣兜頭淋咯咁樣，好啦，淋完之後咧點食法咧就係咧喺相傳喺春茗嘅時候咧。如果咧喺個轉盤上面雞頭對住邊個咧，就係嗰個就要食無情雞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醒目，一定諗辦法要將雞頭唔好對住自己。如果唔係話咧，就你一定要食無情雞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研研完啦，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味無情雞
好啦，今集時間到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有咩 comment 咧即管 comment 嚇，我都好開心，好樂意答你哋嘅問題嘅嚇。咁最緊要多多支持嚇，即係一個新嘅 YouTuber 就真係好唔容易啊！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啊，拜拜。